We said I love you and the words got wet, cause I was taking off my mask when you said it. And now I'm looking for another chance, so maybe next time we go down you'll say it again. So don't run out of air when you're talking to me. Need a dive buddy, won't you be it? We'll catch some waves, we'll live the story, and in a few years we'll be sitting in our kitchen saying Yo， 大家好，第38集潛水移民錄啊，錄音時間係9月25號星期四，亦都係呢個超級颱風華加莎已經離開咗香港嘅時間啦。今日已經翻船咧，點算下自己啲船嘅損傷如何啦？快艇冇事啦，幽靈公主嘅天遮咧事前已經拆咗噶啦，咁今日就已經重新上翻成塊天遮上去啦。地板係冇吹走到嘅，咁就做咗少少清潔啦，因為好多古靈精怪嘅打咗上隻船度，有啲樹葉啊，有啲繩上面嘅蠔粟啊等等啦。咁我以為自己用嚟包住個太台嗰塊布咧吹走咗，咁但係咧上到船原來都仲喺度喎。咁所以 touch wood 嚟講咧，呢個風對船隻嘅損害咧，我哋嗰邊咧係相對細嘅。咁但係好不幸地啦，基地嗰邊咧，嗰個天花板嘅太陽能板咧係被毀滅咗一塊嘅，咁亦都要使翻少少錢去維修翻啦。咁但係整體嚟講咧，個傷亡咧係比想像中少嘅。附近有4-5隻船沉咗啦，咁可能佢哋冇拆天遮，或者係啲準備功夫做得唔好啦，入水啦。作為船家就少不了要冒呢個風險噶啦，就算打完風都一路 keep 住，成日擔心隻船啊會唔會沉啊，會唔會撞到啲咩啊，會唔會飄走啊？果而然咧，華加莎吹到嚟嘅時候咧係向南偏咗少少嘅，所以比預期咧係冇咁大嘅殺傷力嘅。中秋咧就快到啦，仲有10日多啲，咁希望咧打完呢個風咧就引多啲南水入嚟啦，靜咗幾日之後，希望會有翻幾年前嗰種20幾米能見到啦 ，FF 緊。今集咧就要撩翻一啲封咗喺倉底好耐嘅投稿啦，主要係講咩呢？講呢個中毒啊！好啦，我哋聽下有邊幾方面嘅中毒先。第一個故事由 AI 投稿，因為呢個故事都有啲應節啊，係近中秋嘅時分啊。佢就話有班 diver 咧，平時都會影下相同睇下嘢多嘅，咁但係咧一年入邊咧，可能有1-2晚 night dive 咧係會化身成呢個獵人，帶個網袋咧捉下蘭花蟹啊、沙灣嚟食咁。印象中咧，當晚架船都唔少 diver 噶，而故事發生呢隻船咧就係大船，就唔係快艇嚟嘅。咁啊，各類嘅海產咧都被捉之後咧，就暫存喺網袋啦。上水嘅時候咧，diver 咧就係水梯位遞相機咁遞袋獵物咧，就俾 onboard DM。相機咧就入咗去嗰個 rinse tank 啦，即係嗰個放相機嗰個水箱啦。咁海鮮咧就冇海鮮缸嘅，咁所以咧就成袋咧放埋一邊。由於咧係最後一潛啊，所以大家差唔多時間上水。個船尾板咧係幾繁忙嘅。咁大家上咗水咧，就各自開始喺度洗嘢執嘢啦。突然間聽到阿 DM 喺呢個落水尾板位置慘叫一聲啊！之後咧就摁住一邊腳板，原來佢係唔小心踩咗落一袋嘅獵物嗰度，而個袋入邊咧係有一條成20-30米 cm 長嘅大泥鯭啊！咁呢一名咧都可以稱之為壯漢嘅 DM 咧，即時面有難色。但佢都強忍住，夾住咁樣行埋咗一邊，坐低即時點咗支煙，再檢查處理傷口。投稿人嘅視覺呢，就話佢當時個樣呢，真係好似周星馳俾袁詠儀用錘仔同埋個鑿拎翻粒子彈出嚟嗰時候咁樣，肯定係痛到 PK。咁原來阿 Spinefoot 呢，括弧呢個係泥鯭嘅英文俗名，真係會吉到腳嘅。我自己好少用 Spinefoot 呢個名嘅，通常叫翻 Rabbitfish 嘅。釣開魚啲朋友，我知道佢哋或多或少都試過俾泥鯭吉親手，我自己又冇試過，所以我好難形容嗰種痛楚啊。咁如果有朋友都試過俾泥鯭吉過呢，可以歡迎投稿，親身講下一啲比較深刻啲嗰種感覺係點樣。個處理方法呢，因為佢都係一啲蛋白質嘅毒素嚟噶嘛，咁所以其實最好都係浸熱水啦，即係溶解咗嗰啲有毒嘅蛋白，就會相對可以舒緩到嘅。不過呢個睇架船啦，有冇一啲
可以介乎於好熱又唔會燙傷呢個皮膚嘅溫度嘅水。最緊要啦，都係風險管理，預防勝於治療啊！既然有啲有毒嘅魚類呢，就唔好擺喺地下啦。下次如果唔係泥鯭係石蟲嗰啲呢，就更加大鑊啊！適逢呢打風嘅時間呢，有人貼咗啲之前或者今次大浪打咗啲海刺上路面嘅相啦。咁啊，今次講一個海刺嘅故事啦。投稿人呢就叫做受傷的人，佢話說呢，潛得水就有機會中海刺啊。經過實驗證明呢，你件 wetsuit 夠厚呢係可以擋到海刺嘅。為咗保護自己呢，加埋我怕凍呢，所以我下身 wetsuit 呢都經常着住9mm 嘅，係 feel 唔到揩到海刺呢，或者揩到，但係唔會拮到入肉。但係當你有 feel 咧，你就知啦。試過有一次咧，我如常跪喺沙地位影緊相啦，唔記得係有流定咩事，我個人咧係失去平衡，心急之下咧隻腳喐一喐保持平衡咧，就了。feel 到咧條海刺係穿過9mm 嘅保護，插咗入左膝頭哥，痛一痛。之後 feel 到條海刺係棘住咗喺 wetsuit 度，吉下。上咗水之後，喺 wetsuit 收穫咗一條完整嘅9mm 海刺本人啊！吉到海刺之後咧，膝頭哥咧冤住痛，冇計啦，正常忍幾下，以為冇事啦，所以我冇理佢。過咗幾日咧，吉到海刺個位咧仲係腫痕發熱，個位置我諗有一個直徑5cm 圓圈咁大，而且個顏色同皮膚質感咧有啲奇怪。褲頭去咗睇醫生咧，要外敷內服消炎藥同食抗生素，過多2-3星期咧先回復正常。哇！咁呢個朋友都幾嚴重喎，嗰個敏感程度。咁為咗唔好再因為吉親海刺要俾錢睇醫生呢，之後嘅 dive 呢要跪地呢都會清理附近嘅海刺，確保現場環境安全呢先開始影相。但係意外就係意料之外，長袖 wetsuit 戴埋手套，着完潛水襪，再着潛水鞋，全副武裝之下呢，手腕嘅位置呢就係防禦最薄弱嘅位。喂，呢個咁似嗰個 meme 圖嘅，即係着晒盔甲，但係一夜俾人射箭入咗去嗰個眼位嗰條罅度。意外呢就係發生喺手套同埋 wetsuit 手袖中間嘅些微罅隙啊。今次係因為要避開不啲個人，想捉住嚿石咧穩定個人，一手就伸咗落個海刺盲點度。屌！佢攻擊我全身上下最小部嘅位置，隻手避咗全個 dive， 但之後咧又唔覺特別痛喎，所以都係唔理佢啦。第二日腫地都正常啦，第3日開始唔對路啊！除咗手腕之外咧，上手臂、膊頭都開始腫同痕，好似啲毒素跟住血行咁。心諗唔係入血咁大鑊啊嘛，於是咧身體健康嘅食咗粒致敏速，諗住過多日先去睇醫生。第4日咧又好似停咗，冇其他地方腫喎，手腕好似冇咁腫，我決定唔睇醫生啦，食多2粒致敏速搞掂。過多幾日啦，手腕消腫之後咧，吉到個位嘅痛感咧係維持咗成個月啊！所以我覺得咧，我對海刺都幾敏感嘅。大家記得唔對路要睇醫生。呢位朋友其實都對海刺相當敏感，因為雖然我都俾海刺吉過啦，喺好早一個集數度有講過，但係其實我吉完之後，成手黑點，過咗1-2個鐘之後都冇事。其實第2日啲黑點都唔見晒，可能吉得唔夠深啦。但係嗰下我係吉咗幾十個黑點喺隻手度嘅。咁呢位朋友其實都係嗰句啦，預防勝於治療啦。你唔好以為自己着咗重裝甲，海刺就冇呢個穿透傷害先得㗎。我覺得咁樣呢，反而係降低咗自己嗰個危機意識啊。因為你以為自己着得厚，你就唔係好 care 你自己啲手手腳腳擺位係點樣，咁所以你咪瀨嘢咯。相反，我哋呢啲做好中性浮力或者唔使成日趴喺度影相嘅人，你都會睇清楚周圍環境，你先好降落啊嘛，自然就少咗呢個受傷嘅機會啦。不過話說回來，海刺有冇毒呢樣嘢呢？我就真係冇深究過。我自己覺得呢就係冇毒嘅，
佢嗰個毒性係來自我諗佢嗰個尖刺個頭入咗你皮膚，造成嗰個敏感，即係你個免疫系統反應多於佢本身個刺係有毒素喺入邊咯。不過我都唔係好 sure，如果有朋友知都可以投稿嚟澄清翻嘅。講完海刺呢，又要講另一個棘皮類嘅中毒故事啊！咁呢個呢，就係資深 O 朋友嘅投稿。佢話說呢，第一次去外潛呢，係菲律賓嘅 Annie Lau，名為微距天堂。我已經冇印象自己係影啲咩啦。咁一手揸住GoPro咧，另一隻手呢就挨住啲石借一借力。點知呢，我手背呢揩到呢個火百合，係咪海百合啊？火百合好似第二樣嘢嚟嘅喎，你自己作佢個名。然後隻手好似俾火燒咁啊，皮膚呢有啲撕裂嘅感覺。咁我喺水底呢望嚟望去都睇唔到自己傷口，淨係知隻手勁興。一上水呢即刻衝去 dive shop 啦，佢俾啲醋我噴手背，噴極呢仲係好痕好熱，走去同教練講，佢話唔使理佢，過幾日冇事。好啦，返到香港隻手都仲係好痕，同埋起晒粒粒，完全冇消退嘅痕跡啊！咁之後去睇醫生啦，醫生呢好似第一次見呢啲傷口，好震驚咁問我點整親，最後話要搽類固醇先會好得返。從此之後呢，我見親呢個海百合都秒走，咦又變返海百合咯，真係唔想再經歷呢個又痕又拗唔到又好痛嘅感覺。By the way， 當地 DM 咧係直接徒手去撩開啲海百合揾共生蝦俾我哋睇，但佢又好似冇乜事咁。嗱，咁我呢度都有少少質疑嘅，因為呢我自己都係覺得正常嘅呢啲海百合啊、羽毛星呢係冇乜毒性嘅，我都可以徒手掂到而冇任何傷害嘅。你最多 feel 到佢嗰啲觸手好黐你啲手咁樣啦，但係你話有冇毒性呢？我知道有啲嘅海百合可能係有毒性嘅，但係我就唔係好 sure 係邊一種，所以我係奇怪你話俾海百合揩中然後辣親，會唔會唔係海百合而係海百合隔離有一棵炸醬草呢？或者其他一啲水母觸手飄過而炸呢？你屈咗嗰個海百合呢？呢個係我有少少質疑嘅地方嚟嘅。不過 anyway 啦嚇，即係大家盡量唔好掂呢啲海洋生物啦，因為你唔知佢有冇毒啊，或者你個體質會唔會敏感啊。我呢度可以加插一個自己小故事啦，就係呢個長尾沙點啊 Himoshua。去過朋友知道呢，嗰度成地都係呢個炸醬草啦，我自己改嘅名啦，一種 hydroid 一種水色啦，好似一啲啡啡黃黃嘅葉咁樣。咁就係一啲會炸人嘅水色嚟嘅。咁當日呢，我就喺度睇長尾鯊啦，然後我街呢，就指咗隻 sexy shrimp 俾我。當時我為咗應酬佢呢，就見算啦，性感蝦呢啲咁 common 嘢都影一影啦。咁好衰唔衰？你知㗎咯，成地炸醬草。咁我就係為咗要擰一擰個身去佢指嗰個 sexy shrimp 嘅位置，我就辣到隻手啦。嗰下辣到呢係痛到飆眼水啊！然後呢，嗰個係一個食指關節位，上到水係即刻成個位起水泡啦，然後損咗啦，要用比正常傷口長嘅時間先可以去好返嘅。所以我懷疑啱啱呢個資深 O 朋友投稿，佢會唔會係俾呢個成條嘅炸醬草揩咗落手背，而多於俾嗰個海百合揩到呢？呢個係嗰個疑點。終於嚟到今集最後一個故事，唔係海洋生物令人中毒受傷。投稿人蛇基大人，前幾年呢發生咗一件西貢嘅食物中毒事件啦，係接近成個西貢嘅潛水船同埋船 P 呢都食物中毒。西貢呢好食到會選擇唔多，所以大家都係互相介紹。接近西貢全部嘅船咧都係用同一間嘅。咁印象中咧發生喺星期六日啦。星期日起身時咧已經收到一個船 crew 咧話肚屙唔舒服，要請病假。咁到我朝早8點咧開始都有啲唔舒服啦。上到船，大家開始做準備嘅時候咧，
我收咗皮攤咗喺度，但因為都上到船，所以就照出海啦。到咗9點左右，都會嘅負責人咧打俾我，叫我唔好食啲三文治，話天氣太熱咧可能有問題。跟住我就諗應該係前一日食咗啲三文治，所以肚痛。咁我哋就掉晒啲三文治去啦。但我平時咧出海都好少食嘢嘅，前一日咧我都淨係食咗一件三文治，都夠瀨嘢噶咯。出到海咧，我記得嗰日係去咗火石啦，我全程飆冷汗、發冷、腸抽筋，感覺係要死咁樣。隔10分鐘咧就會痛到屈埋個人，痛到喊，差啲諗住咧要報警，叫水警車我上岸。最慘嘅係咧，嗰日火石咧有條 Fog Fish， 仲要打咗象拔佢唔走。當大家輪流落去影相咧，我就要默默喺架船上邊喊。而船長咧前一日咧都有食到會，到晏晝咧佢就開始嚟料啦，食住喇叭牌頂住，冇我痛得咁嚴重。我哋諗住掉嘅三文治咧應該就冇事啦，但係食咗星期日到會嘅朋友咧，第二日都收到消息入埋廠。咁即係其實唔係星期六嗰啲三文治出事喎，係連星期日嗰啲嘢食都係污染埋噶咯。而我星期日咧都夾硬食咗粒燒賣，到第二日就痛得更加嚴重啊！而且陸續都收到消息咧，有人呢幾日係肚痛嘅。有個朋友咧係星期六食個到會，到咗第二日肚痛都照上船分 dive， 佢急住屎咁落水。而有一間機構朝早潛水活動，夜晚戳墨魚咧，咁啱兩個活動咧都係同一間到會。所以呢班同事一日之內食咗2次呢一間出事嘅到會啊！過咗個 weekend 呢，又陸續收到唔同嘅朋友同船長嘅消息咧，入廠發現係食物中毒嘅。大家入院嘅日子咧係由1日至5日不等。呢一間到會咧自此之後咧就執咗笠啦。集體中毒後嘅小知識分享啊！中醫話凌晨咧4、5點咧係行腸經啊，所以大部分朋友咧都係凌晨4、5點開始發病嘅。喂，咁既然你係咁早4、5點開始發病，做乜仲要上船呢？好痛苦喎！你又冇得休息，喺個船度空間唔大，仲要去爭廁所爆石嗰下慘啊嘛！喂，其實我又可以分享翻，我以前做呢個馬代船宿呢，都試過有一次，我懷疑係食物中毒啦，咁就。我記得嗰時短短嗰2日係屙咗超過20幾次嘅，係咁屙係咁屙，屙到最後其實都係啲水嚟嘅，冇乜嘢屙到出嚟，但係條腸係 keep 住要屙嘢出嚟。嗰時同船嗰個處呢都係一齊唔舒服嘅，差唔多都係啲食物中毒徵象啦，發燒啦、發冷啦、嘔啦、狂屙啦。嗰時我係狂屙嘔，我唔記得咗啦。咁最慘係喺隻船度，船宿喎，大佬，你冇得走喎。咁我做唔到嘢啦，就只能夠喺房度狂屙咯，又冇得去睇醫生，所以嗰時真係都幾辛苦。我懷疑嗰次係食物中毒，後來唞咗2日之後好啲，跟住呢個處又俾咗啲唔知咩印度偏方，個處我唔記得係印度人定係斯里蘭卡人啊，好似斯里蘭卡人。咁佢就有啲好古怪嘅偏方，係類似啲唔知豉油定乜 Q 嘢撈埋一齊咁啊，拍咗佢。結果你都係靠自己強大嘅免疫系統好翻嘅。但係嗰個痛苦嘅肚屙回憶係記一世。我人生中屙得最甘就係嗰一次。喺度都奉勸一句啦，夏天就咪鬼食三文治啦。撇開佢係咪製作過程有問題都好啦。但係中途嗰種高溫嘅環境啊、存放啊、運輸啊，都係一個十分高風險嘅食品嚟嘅。咁所以我勸喻大家，好似我咁間歇性斷食，潛完水啦，落船先去餐廳正正常常新鮮食個即時整出嚟嘅飯啊、麵啊，乜都好。喺香港你都還可以嘅，但係如果你出到去外潛食物中毒呢，就真係好難搞啊！大家注意啊，禍從口入啊！好啦，4個中毒嘅故事就講晒啦，都差唔多20分鐘啦，講咗。
咁希望大家就可以繼續俾多啲中毒嘅故事我咯，因為呢個都係接近月經級數噶啦，成日都有人受傷要分享翻佢哋嘅慘痛經驗。另外想開個 topic 啦，就係一啲關於船宿嘅得意故事啦，任何故事都可以啊，總之係你船宿上面發生嘅，麻煩投稿俾我。咁中意呢個節目嘅朋友，記住去翻呢個 Apple Podcast 同埋 Spotify 嘅 Podcast 平台，俾翻個5星評價並留言嘅。YouTube 嗰邊呢就真係停咗更新啦，因為要花好多時間啦。呢排就又打風，跟住一係就出海忙，所以都冇乜呢個精神去搞啦。但係都可以去 CLS 下嘅。最後廣告時段都係繼續賣我呢個下年3月嘅馬代深藍船宿2條路線2個禮拜，有興趣嘅 PM 我了解。講住咁多啦，希望你個中秋嘅藍水級數咧可以翻返去3年之前嗰一種20米嘅能見度啊，不過要風細啲先出到海。OK，enjoy your dive。 So, when I was first learning to dive, I was paired with a more experienced dive buddy. And after a few dives, we were just swimming along. And I happened to turn my head to the right, and a shark had come up underneath my buddy.